我52年出世，今年70歲。自細咧都好中意喺海邊個生活生活嘅，因為我自細咧好中意船。咁我細細個咧都自己揾啲木啊做只船仔咧，安個摩打就放噶啦。即係木船咧就相當好用噶。咁咧一年兩年啊保養一次啊，大保養一次啊，咁就好好噶啦。嗰只船咧起碼都可以用得幾十年嘅。我哋個會咧就好團結嘅。我哋暫時依家做啲模型船咧，都係我哋俾啲本地澳門人啊，即係現在嘅年青人就唔知道以前澳門嘅造船行業係點。我想俾多啲澳門年青人睇到，哇！原來以前澳門嘅造船業咁興旺。咁啊，同嗰個會長阿譚先生咧就志同道合，咁啊開始做船仔。做到而家，咁我哋話喂，教翻兩個得意門徒都好啊，教佢做，俾徒子佢，俾個船個樣佢去做，點樣睇木紋界出嚟，然後組裝咗佢點樣冚，做咗嘅興做起嘅興趣先，做起咗嘅興趣啦。而家咧要佢兩個要兩個合作完成一隻。要我哋自己畫圖，我哋俾尺寸佢點畫點畫，即係我哋教佢點樣點樣行，點樣去攞。係真係老有師傅可以手把手教我哋，佢做一次，你跟住做一次，你畫唔啱，你做唔啱，佢會教到你啱為止。呢個係差天共地嘅，你會學得好快。我嘅條件咧就係要教識佢做，要做到個完善，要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做到。同埋有咩難題咧，都要解決到。做得個輪廓唔靚，我都要佢翻做過，拆咗佢再做過。即係唔得有瑕疵，盡量做到完美。我要教到佢哋要咁樣。我自細都中意船，到而家都中意船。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我年輕嗰時咧，想做一隻船環遊啊東南亞，有咁嘅思向。咁而家年紀大啦，唔搞啦嚇。但係如果有人興趣啊，我都會幫助嘅，一齊做。至於我嘅目的咧，咁暫時咧就希望先將師傅佢哋嘅做咗以前咁多嘅船嘅模型嘅知識先學到先啦。咁然之後咧，因為我哋成立咗一個會啦，咁希望以後有可能嘅話咧，就將我哋學翻嚟嘅知識去傳授俾下一代嘅年輕人啦，將唔好將。澳門咁有歷史嘅一段一個文化一個手藝去丟空咗，去遺忘咗佢咯，希望能夠傳承落去。